貴州米樓揾阿 Ken，價格優惠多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今日咧咁晏咧都要拍片俾大家咧，係試因我哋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單位咧係非常之靚㗎。之前咧其實都有出過片俾大家嘅，咁嗰套單位咧出片嘅第二日咧就落咗架啦。咁當時咧亦都有客喺度諮詢呢一套單位啦，幾多錢賣咁樣。咁試因當時咧佢個仔咧就覺得佢個媽咪賣嘅嗰個價咧，可能就會低咗啲。咁但係依家佢重新攞出嚟賣嘅呢個價咧，同之前一模一樣，非常之筍嘅。咁嗰套單位咧，離我依家所企嘅呢一個吳悅廣場咧，係非常之近嘅。咁就由呢一個方向過去咧，搭公交車都係只需要經過2個紅綠燈，即係可以到達嘅，非常之近。同埋咧，我哋可以喺屋苑下低坐巴士嚟到呢度，5分鐘以內就可以到達噶。咁由我哋屋苑嚟到呢一度嚟講咧，其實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啦。咁由4歲到上面80歲嘅長者咧嚟吳悅廣場呢度 shopping 咧，其實都可以滿足晒你嘅要求噶。咁呢一度咧飲飲食食啦，睇戲啊、唱歌啊都可以滿足晒嘅。咁並且咧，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嘅人流其實都唔輸萬達幾多嘅。咁我哋嗰個屋苑咧下低其實嗰啲街鋪基本上都已經係開齊晒噶啦，落樓即可以食嘢買餸嘅添。咁同埋咧嗰個屋苑咧亦都可以行過5分鐘到我哋嘅石化大道嗰度去坐翻西湖出行，只需要18蚊8就可以到關口嗰度過關翻香港噶。咁我哋呢一邊咧，佢嘅一個返港交通都係比較多元化啦，同埋咧下低嗰個巴士亦都可以坐翻到我哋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口嗰度嘅，所以話咧基本上唔使擔心我哋嘅出行問題啦。咁如果話係住西九龍附近嘅朋友咧，其實嗰度都可以坐翻我哋209嗰班巴士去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嗰度坐翻我哋嘅高鐵翻香港噶。所以話咧呢一套單位希望大家可以睇到最尾咯，因為咧呢一套單位分分鐘會吸引到你嘅。個籠啦非常之靚，同埋咧係2房單位，個價咧會更加之吸引嘅添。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我哋依家咧廢話唔多講，即刻就帶大家上去睇下呢一套單位到底啱唔啱你嘅心水啦。OK， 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呢套單位啦。咁屬於13樓嘅中高樓層。咁由呢部 lift 一出嚟咧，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依家要帶大家睇嘅。可以話咧呢一度咧，佢已經裝咗子母門噶，同埋呢一道門咧，我哋中間係可以打開嚟嘅。入邊呢個鐵閘咧，因為香港嘅業主佢會比較中意咁樣嘅，即係年長一啲嘅嗰啲長者啦嚇。咁我哋呢度咧全新嘅呢個就係佢嘅客廳同埋個餐廳位嚟㗎啦。咁呢一個廚房咧，佢直頭就將佢剝咗佢嘅。咁呢一度咧有2個爐位嘅一個電磁爐喺度啦。咁同埋咧呢一個砧板啊，佢嘅嗰個膜咧都未搣嘅嚇。咁同埋咧呢一度咧全部都係新確噶啦。中間呢度咧仲有一個明窗係呢樹嘅，個光線係足夠噶啦。咁並且咧我哋嗰啲天花吊頂啦都係好新淨噶。咁呢一個客廳咧最靚仔就係因為呢一個業主咧已經將個趟門咧改喺呢一個位置啦。我哋咧係可以直頭啦將佢打開嚟，咁外面咧又可以晾衫。咁同埋咧，我哋呢一度咧望出去嘅一個視野咧係好闊落嘅，白天嗰陣時，同埋我哋右手邊啊，咁望過去咧嗰度就係我哋呢一個吳悅廣場所在嘅位置。由我哋呢一度過去咧冇幾遠，呢一度已經可以睇到佢嗰度燈光燦爛噶啦，下低都有商鋪嘅，同埋咧呢一個陽台咧，佢勝在除咗呢一忽位之外啦，隔離呢度仲係可以睇得到嘅，亦都係望翻吳悅廣場嗰邊去嘅。咁我哋如果話睇過我哋之前嗰條片嘅朋友咧，就有印象啦，係嘛？未睇過白天嗰個環境點樣嘅，我會將條 link 擺喺我評論區嗰度啦，大家亦都可以點翻去睇下先。咁我哋呢度咧係2間房嘅，呢一間房咧，入邊咧稍微就細少少，可以擺咗米半床啦。咁個衣櫃咧放呢一邊又得，放喺牆尾都得，亦都係全落地窗嘅。窗簾嗰啲咧都係新確嘅牆身，基本上都係全新狀態噶。咁我哋呢一度咧再過嚟2間房中間就係廁所位。呢個廁所咧就唔算係好闊落，但係咧沖涼你點靚身都 OK， 坐廁啊又有啦，同埋呢度帶咗個明窗係呢一處嘅。咁我哋再睇下佢呢一個主人房咯喎。呢個主人房咧嗱，
放張米半床3邊落床都得，或者係放米8床靠窗邊都可以。佢已經將個飄台咧剝咗㗎啦，同埋咧係全尺寸嘅一個飄窗嚟嘅，光線同我哋主陽台一模一樣。咁同埋咧佢已經訂做好咗個大衣櫃喺呢度，直頭就可以用瞓，非常之新咯。呢一套單位咧42個方，咁依家業主咧亦都係同之前一樣咁樣賣24萬嘅，咁係24萬8嚇。咁我哋如果話攞呢一套單位嚟講咧，其實係可以上會㗎，個月供咧幾百蚊就可以搞掂，唔使1000蚊。同埋咧，我哋呢一個業主咧，到時候淨係會將個電視機同埋呢一個雪櫃攞走，其他都會留翻俾我哋嘅。咁我哋後期咧，所有覺得可以利用嘅，直頭就可以利用啦。唔想要嘅掉咗佢，換翻全新嘅家私都係可以嘅。咁希望大家咧睇到呢度嘅朋友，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對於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 call 阿 Ken 㗎。咁同埋咧，我哋公司新樓租樓亦都喺度做緊嘅。同我哋公司買新樓嘅話咧，額外仲會贈送全屋家啲地禮包俾到你㗎。咁今日節目呢一套單位咧，我哋就暫時分享到呢度，我即刻咧就剪片發俾大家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